大家好啦，我係超老師啦，嚟自香港土大學啦。除此以外咧，就頭先我哋英語講師都有介紹得好好啦。有幾個嘢識啦同埋而家教中文對飲食文學文化都有啲興趣啦。因為咧就從一個我哋叫做閱讀同埋教育同埋即係日常生活嘅角度啦。可能有啲我哋嘉賓聽眾朋友可能我唔係教書嘅同我哋日常生活嘅關係咧，其實關係好大嘅。點解會最後又教育同埋消費日常咧？其實某程度係想回應一下，可能嘉賓我哋聽眾朋友都可以講下又得，或者心中有數又得冇問題嘅。因為而家大家都知啦，即係經濟麻麻地啦，咁即係年年都受影響好多啦。有啲朋友就話都冇得搞㗎啦，唔知點樣處理。點解反推翻就同教育同閱讀係有關係咧？其實係有密切關係，因為蕭老師我自己做飲食文化學研究10幾年嘅，其實係咁，但係喺10零年嘅時候，我都仲年輕啦。咁當時都有講過，其實飲食文化唔單單係睇，唔單單係感受產品，其實係即係一個現代或者唔同人嘅一啲生活相關消費嘅教育。可能我哋即係嘉賓朋友，即使喺唔同年代生活都知道，即係有時簡單講就係咧，點解你會飲茶咧？可能佢阿媽揀嘅茶，或者阿婆嘅茶，其實就係飲食嘅一啲本在地嘅教育。咁而呢啲在地教育有時候喺而家新生代嚟講咧，斷咗啦，咁佢哋可能揀咗另一啲嘅嘢食。咁所以我哋想即係我哋教書啦、書啦、寫作啦，有少少嘅節目啦。咁所以就希望將即係一啲閱讀教育嘅嘢可以包含埋一齊，從而又可以影響翻一代人去到點樣喺日常消費當中都可以運用翻我哋嘅知識咯。呢個真係有圖有真相啦，因為我哋成日喺度講做廚師，大家都唔信嘅。雖然我睇完就中意食嘢係真嘅，但係譬如大家話喂，蘇老師做廚師好似匪夷所思啦，而家又教大學啦，咁點會一個即係教大學嘅朋友之前又做廚嘅咧？咁其實係真嘅。19歲嘅時候就學嘅，嗰陣時讀書成晚，而家都讀書都麻麻地啦。不過叫做即係苦讀之下都考到好好嘅成績啦。呢度頭先軒然博士有幫我介紹咗少少啦。有幾本書啦，例如啱啱直至嘅專欄。除此之外，下面有論文啦。中間就屋邨，因為我屋邨長大嘅。所以屋邨飲食亦都係同我哋生活息息相關。右手邊陳記經理就上年出嘅，即係希望將飲食文化落嘅。有啲朋友就話飲食文化歷史、中華文化，好似離我哋都比較遠。尤其我哋啲中學、小學大學生就覺得你關我咩事咧？但係其實飲食正係一個好好嘅渠道去讓我哋去了解古代同現代嘅一啲東西。而再將佢包定喺呢個真文化遺產當中。呢個咧就係即係蕭老師啱啱所講嘅，咁我都正如博士講，真係唔好意思呢個好夜先聲我呢幾句，就係因為搞呢啲 AI 生成圖搞咗半日咁呢個就係我哋啱啱所講嘅，就係點樣通過閱讀啦，即係通過即係唔同年齡層嘅閱讀，其實我諗呢個正係即係點解我哋喺香港文學館同埋書展講就最啱啦，就係因為男女老幼大大小小嘅朋友都其實喺嗰個閱讀嘅氛圍當中。但係閱讀之餘，我哋希望佢喺呢個書展嘅形式當中，就可以行翻出去嘅時候，無論係灣仔或者真係近啲會展，晏晝我哋都要食飯，會唔會已經可以聯繫到一啲飲食文化嘅嘢咧？其實就係咁簡單啫嘛，唔好覺得飲食文學文化，我攞住本書又好似好難㗎，好似好悶嘅。其實我哋每天中午、上午、下午其實都係做緊相同嘅事，只不過我哋又冇將佢放喺閱讀或者文化嘅框架當中。呢個好簡單講啦，呢個真文化遺產。因為今日又唔係真係上堂，只不過一個好簡單嘅概念同大家分享。
背書當然可以背到啦，上邊就係背書啦。咁就係，但係下邊咧就係用圖去展示，好易記嘅啫。基本上係有4個部分，人啦、實物啦、表演藝術、表演技藝同埋嗰個場所嘅，係呢4樣嘢嘅啫。所以如果你中意飲港式奶茶就好易嘅，你中意食乜嘢係機圍當中咧，只要擺翻落去，大家都能夠擺到嘅嚇。譬如中意飲港式奶茶嘅人係嗰個師傅啦，技藝傳承啦，係咪就係沖嗰個奶茶啦？咁現實就係嗰杯奶茶啦，場所就係嗰個茶餐廳咯，就咁簡單。所以如果有啲朋友話係我雲吞麵我都中意食嘅，咁就係雲吞麵就係個師傅傳承咗幾代啦。咁就係加雲吞嗰個技藝啦，咁實物就係雲吞麵啦，咁場所就係雲吞鋪啦。咁大家無論係我諗小學生，我哋都試過問佢都完全可以將佢黐到落。咁呢個亦都係除咗我哋將生活黐落去機圍，同時間又可以將我哋飲食黐翻落。書裏邊咧，即係飲食機圍其實都好多好多。咁但係呢本書，我自己嗰本書裏邊咧，有分3個唔同嘅部分啦。呢個部分就係茶餐廳啦，可能我哋嘉賓朋友都食過啦，咖啡、菠蘿包同埋港式奶茶。咁咧中間嗰種咧就係點解都出書嘅時候，我自己嗰個感受又冇咁大其實。咁但係出完書呢1年真係整整1年過去，我自己就去咗好多唔同嘅呢個叫做學校去到，譬如啲中學嘅朋友仔啦，去到唔同學校去做機圍嘅講座嘅時候，中間呢一個4、5、6咧係真係遺失得比較多，尤其5、6係比較遺失嘅。豆品即係豆漿豆花等等啦，我哋年輕朋友都仲食嘅。但係去到即係中學嘅時候，蠔油蠔豉就出事啦。呢2位同學仔，蠔豉你有冇食過啊？蠔油有冇食過？蝦膏蝦醬有冇食過？係啊，蠔豉你出咗事啦嚇！好多謝你啊，可以坐低嘅，如果你唔食過。都係要知，一坐就要坐成個鐘啦。你企嗰邊都得嘅，冇所謂嘅。係啊，你企嗰邊你自由去到處理都冇問題。咁呢個蠔豉就係即係年輕朋友，即係真係少接觸咁所以蠔豉我80後啦，我就常接觸嘅屋企。睇下過年啦，發財蠔豉啊，啲市頭菜啊，或者即係屋企有時阿婆阿媽都會整下。咁但係而家屋企又煮飯嘅，咁出街食又唔會食呢啲，過年都唔係食呢啲啦。過年可能係食其他嘢。咁蠔豉就開始遺落咗。咁點心雲吞最佳就係用手去包仔嘅。點心呢個我哋喺入學校嘅時候咧，都帶住呢本書入去讓同學同埋老師們去閱讀啦。閱讀咗之餘咧，我哋就希望帶佢去感受下文化同埋飲食之間嘅關係。譬如燒賣啦，我哋真係有份嘅燒賣食幫。燒賣你答我嘅心裏有數得㗎。咁但係其實我哋覺得飲食喺我哋生活係好簡單，而又真係觸手可及。但係其實有好多嘢我哋又問起又真係唔知喎。譬如燒賣點解叫燒賣咧？我哋問10個有10個都唔知點解。可能人人都食嘅，係啦。咁當然我有4個答案啦嚇。呢4個答案都係有一個啱嘅，燒完再賣俾你啦，幾學下名啦。識燒嘅燒老師發明啦，我啲祖宗發明嘅。好銷售好賣啊！4個答案啦，唔使答我嘅，心裏有數就可以啦。最後答案係 B， 係啦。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即係從閱讀啊。咁我諗我哋今日講嗰個閱讀係不限於現代，因為有時候現代嘅飲食文化嘅同古代飲食文化一個相成，同埋中華文化一個相成。咁而有部分答案。都唔係部分啊，好多答案其實真係喺古代先至係能夠揾到嘅。呢一個燒賣其實普通話同音字稍麥係稍麥呢個同音字其實因為燒賣我哋真係解唔到嘅。燒賣燒完賣俾你就係啱，通常就包即係燒完賣俾你。咁稍麥就可以依住嗰個中文解啦，稍即係少嘅意思，麥即係用麥磨成麵粉個麵皮啊嘛。所以無論我哋係豬肉燒賣、牛肉燒賣、糯米燒賣，都係麵皮多而麵皮少而餡多嘅，係咪？我哋睇圖都係。
咁同埋呢個就係喺清代閱讀裏邊，我哋可以睇到一啲答案。咁所以我哋今日其中一個重點就係、或者我哋呢一年都會做嘅就係希望將閱讀文字帶到去生活，而嗰個生活又喺現代生活再追隨翻古代嘅生活，將嗰條即係飲食文化、文學或者歷史嘅線咧，通過閱讀飲食咧能夠串聯起埋一齊。係做到嘅幾唔錯。咁當然後邊仲有一啲我哋新嘅就喺下邊個部分。各位同頭都啱嘅。古人呢個同即係寫作有嘅關係，我哋都建議同學閱讀。有啲即係如果上可能知啦，即係年輕人話你點樣作嘢好啲啊？咁我就叫佢食多兩餐飯啦，定係咁同埋閱讀啦、睇嘢啦。咁有好多唔同嘅資料。除咗你知道嘅內容之後，鬼同頭係一啲好好嘅。咁就係鬼就鬼啦，蓬頭就係呢個傳頭啊，即係你今晚洗完頭第二朝唔吹頭第二朝鬼蓬頭啦。咁但係佢形容得好好嘅。點樣好法就係你見嗰啲燒賣，你即使你陣間落去食燒賣，你都見佢入邊嗰個面皮咧，佢永遠都唔係成輯嘅。就係呢個原因啦。我哋嘉賓可以坐嘅，但係都冇所謂嘅，冇問題嘅。你企嗰度得嘅，係我哋嘉賓坐呢度都得嘅。冇所謂嘅，隨意好輕鬆嘅啦。有興趣就坐。燒賣有咩材料咧？心裏有數啦，就問大家啦。點解要問大家？即係燒賣有咩材料咯？又係呢一樣，我哋好早知道啦，豬肉啦、菇啦、蝦啦咁。但係古代有嗰啲，我哋有接觸過又或者未見過咧。古代真係有啲嘢係我哋都我自己未食過啦，當然係。咁譬如係清代儒林外史閱讀文學上邊，有講到一種燒賣嘅，我哋又問下小朋友或者問下大叔，咁就即係四揀一嘅啫，有一個啱嘅，係啦。A 三文魚，B 章魚，C 龍蝦，D 就鴨肉嘅，鴨肉係有啲係鴨肉啦。我哋啲同學仔又最中意水龍蝦嘅，咁我話你開第時整龍蝦燒賣，記住記住啲啦。鴨肉係啱嘅，係即係清代儒林外史有講，有豬肉啦，豬肉餡燒賣就我哋現代都有咯。鴨肉燒賣就冇啦，無論有同冇咧，其實嗰個意義都幾大嘅。有就係話，原來我哋而家食緊呢個豬肉燒賣咧，清代嘅人都食緊嘅食啦。咁但係有啲真係經過年代嘅過去咗咧，我哋就會發覺係對遺落咗、遺失咗。下邊咧就係清代類抄清代，呢一個都係我哋喺閱讀古物咁對應翻現代嘅時候，發覺喺原來燒賣喺清代嘅製作90%。幾係同現代一樣嘅，譬如係外邊有面皮啦，有個牛啦，同埋有折痕啦，中間有荷包㗎，放豬肉有啦，而家蝦有啦，筍就係菇啦，蟹就冇嘅，所以而家有隻賣蟹子啊、蝦子啦，筍就去咗蝦餃嗰度啦，所以90%幾係相似。所以我哋而家食嘅東西清代有嘅，當然有啲我哋而家都少見啊、少接觸譬如燒賣裏邊有包鴨頭嗰啲鴨頭碎嘅，我哋都冇見過啦，尤其香港冇見過啦。另外包豆沙我有食過嘅，喺啲咩嘢蛋治裏邊有食過，都 OK 嘅。甜啊，係啊，除咗鹹之後有甜。另外咧，我哋都希望，因為我哋做個廚師啦，另外喺十幾多人嘅書裏面都希望了解廚師、了解技藝、做客。佢一個食物，古時候豆腐可以用乜嘢嚟換咧？咁有時我哋都真係即係煮食嘅一啲方法，有幾個答案：糖水啦、B 薯膠、啲牛奶、啲鹽水。水好啱嘅，鹽水好，鹽水係啱嘅。因為鹽水就鹽滷啦不過你問同學仔鹽滷佢唔知個滷嘅咩解法啦？滷即係好濃嘅醬汁啦，即係譬如我哋潮州菜咪滷水咯，係咪？另外就係粵菜咪有感露黃燈咯，咁都係一啲好濃嘅醬汁咯。咁鹽滷就係海水好濃鹽到鹹度嘅海水，而喺現代都有用鹽滷去到做豆腐嘅，有機豆腐嘅，但係就價錢係會比較貴啲。而家呢個都90%相似嘅啦，豆腐黃豆做。和完跟住白渣，跟住煮完之後咧，就用呢個鹽滷去到作，或者用石膏粉。石膏粉加水就現代嘅，所以完全係連結到我哋現代嗰個食法嘅。呢個就係 AI 張出嚟，就係黃豆啦、木咗啦、白渣啦，
係，所以我再次唔好意思咧，就啲圖好耐。蕭老師啲 AI 麻麻地咧，佢啲腳咧隻腳又見咗，啲 AI 步驟錯咗啊咁樣。跟住煮啦，煮完之後熱爐啦，所以你見到佢呢個惡嘅穿越咗喺股度。咁啊再壓爐啦，跟住就整啦。真嘅，原來呢個係如此。我哋喺嗰本書裏邊有翻閱讀啦。所以即係你見到咁啊，蕭老師講嘅咧就係睇完書你成啦，食完就翻去睇書啦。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即係飲食閱讀同埋教育嗰個部分。咁因為同學仔覺得即係唔好咁悶啊，係你話豆腐好食，又話豆腐點整我都唔知幾多個變過。係呢個東黃上白色嗰個就係石谷佛黃我哋識嘅豆腐。蛋撻啦，蛋撻大家都中意食啦。蛋撻香港標嚟嘅，左手邊，右手邊。呢個右手邊就係酥皮啦，豬油起酥啦，左手邊就係曲奇皮啦，牛油起酥啦。咁樣冇所謂嘅，幾多都得嘅，係冇所謂，隨意標，即係你朋友想活動啲嘅嗰啲。咁我有時都問同學仔啊，你中意食邊個？酥皮我哋成日覺得酥皮係外國嘢啦，其實唔係嘅，中華文化當中就出現嘅啦。咁我哋比較4個年代俾佢去到揀嘅。佢清代、明代、近代或者現代，心中有數就得啦，唔使答我嘅。其實呢個就係蕭師傅啦，我唔係我親戚，不過我做中文咯，即係中實有關係。望下先，呢個我哋俾咗股份大家睇先啦。明代一早已經出現咗㗎啦，咁啊祝聚三國，我哋啲嘉賓如果想坐可以坐嘅，冇問題啦。咁隨意祝聚三國集到有千層餅。我哋成日講。嗰個酥皮點解會起到酥一層層咧？就係因為酥皮、水皮、油皮，水就會黐埋嘅。咁即係如果水皮中間有油咧，就隔住㗎嘛。咁隔好多層嘅話咧，就係酥啊嘛，就係起酥。所以佢就起咗呢個圖就最好啦，一層層。就係因為佢有油脂嘅部分喺中間。咁而呢個油脂嘅部分，因為蝦個形制真係西方人相關。咁但係個酥皮係外國嘢嚟，係中華文化明代有出現。譬如頭先蕭老師講嗰個熟嘅熟水嗰個水皮，即係麵粉皮同油皮隔開，明代已經出現嘅啦。佢話上加麵粉放開咗，跟住就加雞或者鵝嘅油脂，或者加豬嘅油脂，就我哋而家嘅豬油起酥咯。就係頭先蕭師傅打緊呢一塊皮啦，就係有水皮同埋油皮打落去，結埋之後就會變咗酥皮蛋撻。除咗呢一個歷史，啦，我講埋呢個歷史之外啦，係同中華文化同佢哋日常食嘅嗰個酥皮有關嘅歷史。有啲都唔係真係咁深嘅。咁譬如我哋問喂蕭師傅，究竟蛋撻出爐係咪即係直接咬落去就正咧？成日都話出爐蛋撻正啦。佢話出爐蛋撻如果你即刻咬咧，就都係大概都係去某一個地方啦，就係入醫院啦。因為太熱啦，嗰個漿太熱，咁所以佢話出爐咧等5分鐘就會6分鐘會比較好啲，等佢冇咁熱啊喺度流。二來咧佢嗰個熱氣有少少散咗咧，就會再脆啲嘅。呢個都係我哋通過閱讀通過書通過訪問，我哋又可以同即係影響翻我哋嘅生活。咁我哋喺揀選，或者下次我哋嘉賓朋友你去食個酥皮蛋撻就嘢酥皮明代有。我哋又可以講下，咁除此之外就係唔好即刻食咁可以即係擺5-6分鐘咁可能你飲咗啖奶茶先，再食就正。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古文啦咁蕭老師而家教都係咁樣，因為小朋友有時佢哋會覺得小朋友睇古文，唔好話小朋友啦，中學生都唔係好想睇古文。咁但係我哋又用圖 AI 睇咗圖先，再讓佢去到了解翻個文字。咁呢個就係我諗係新嘅科技讓我哋去到用個方法，點樣讓佢今日去閱讀咧，跟住又翻文字，文字之間就去飲食之後又翻書喎，即係有一個好多元嘅教育嘅情況。呢個就即係古代嘅狀況啦，所以咁去到現在，即係 AI 真係太好啦。因為嘢見蘇老師畫呢個圖咧，真係我2年後嚟啦，可能真係。咁但係 AI 就得我都搞半日啦。咁現代嘅做法都真係咁樣。因為我哋有對讀啦，
亦都側面去到佐證一啲嘢，就係、嗰個酥皮喺中華文化當中喺明代我哋講咗出現啦。咁但係潮州月餅，因為中秋又到啦，除咗粵式月餅之外，潮州月餅就係酥皮月餅啊，可能有啲朋友都知道。咁所以喺中華文化當中，其實冇個酥皮好早出現，我覺得係。因為酥皮兩個字係太都包含嘅內容太多啦，有時候真係包含西式嘅酥皮，咁但係有啲都包含中式嘅酥皮。譬如係8月15製油酥月餅，呢個係有記錄嘅。呢個就係小老師即係作為研究、作為作家，即係將一啲資料整合，讓大家食嘅時候能夠確切嘅資料。因為有啲朋友即係網上資料太多，有時候但係即使我哋問即係出啲 AI 嘅時候，你都錯嘅。所以我諗即係作為文學館，作為出版文學嘅文字嘅，我哋有作家朋友，好多嘢都講求真確嘅。呢個係我哋即係其中一個重要嘅部分。另外呢個就請問下我哋有經驗㗎啦，大家。即係一定係金蠔啦，所以大家木家蠔啦。頭先我哋有年輕嘅朋友啱啱經過啦，特別有個食評師啦，佢都打咗零頭啦，冇食過啦。呢個亦都係即係點解閱讀同埋飲食同埋嗰個教育有直接關係。咁當然我哋後邊都會同消費有關係，因為譬如係我哋在座嘅嘉賓朋友有食過金蠔，有食過蠔子，咁喺我哋喺人生當中做見到咪揀下咯。咁但係我哋有啲年輕朋友嗰啲伴侶行過，有冇食蠔子冇啊？冇食過蠔子，都冇成世都。係生蠔可能有，嗱蠔子冇食過，你有食過？有食過，係啦，有食過啊。咁如果即係佢記憶裏面冇嗰樣嘢，佢可能以後就唔揀。呢個唔好揀就，我哋會覺得你好簡單啦，揀咪唔揀咯。咁但係我諗尤其呢幾年，大家會發現揀。你揀咗你又揀，呢又揀，呢又揀，成個木坑茅本嘅人都，成個書展嘅人都揀，成個灣仔人都揀，成個香港人揀，都拋大拋內地食。所以唔係簡單嘅事嚟，大家唔揀唔選擇唔認知嘅時候，咁點解咁多點心茶樓會執笠咧？點解咁多食肆執笠咧？其實就係我哋冇將個文化擺落去。其實好多十零年、20年嘅時候，其實好多年輕朋友已經飲茶啦，已經同家人飲茶食中菜，定係食壽司咯，食西餐咯。咁但係我哋會覺得當時啲人會覺得冇問題，餐廳覺得冇問題嘅，都係請你就唔得啦去見啫。而家出事，因為大家就得啦。落雨我誒主持啦，翻深圳啦，落嚟嗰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嗰個。就係我哋今日講個主題啦。咁就點解閱讀點解同教育循環教育點解同消費有關係？因為佢知道咗佢腦海裏邊有，佢會揀啊，係啦。佢見到蠔豉同埋另一樣菜啦，不如今日試下蠔豉啦。如果佢從來都冇食過蠔豉，佢永遠都唔會揀蠔豉嘅。呢個就係講生曬同埋熟曬啦。因為我哋嘅嘉賓朋友就啱啊，年輕朋友就唔知咩生曬熟曬嘅，全部唔了解嘅。我睇下有冇圖片有，係睇圖啦，真有文字嘅。蠔豉有生曬熟曬分別嘅，生曬就真係開咗之後曬啦。因為成個蠔嘅養殖嘅產業鏈啊，蠔養殖咗，通常係中秋後前後9月10月就收㗎啦。咁開咗之後兩條線啫，一條線就賣俾你直接生蠔啦。我哋以前嗰期有講咗啦，生蠔啦，無論你想飲食。香港就少啲，睇你煮啦。咁另一個部分就曬啦，係呢兩個部分啫。但係呢兩個處理方法都處理唔到嘅時候，佢會臭㗎嘛。而家我哋當然擺雪櫃啦，咁但係以前冇雪櫃咁點搞咧？就係有啲朋友聰明啦，不如過水殺佢啦，等佢過咗2日，我聽日先再曬佢啦。呢個就係熟曬嘅過程。生曬熟曬，生曬就甜啲啦，大家知啦，冇出水啦。熟曬就出咗水，但係有殺菌嘅作用，就放得耐啲嘅。古時候應該咧就熟曬會多人買啲嘅，因為冇雪櫃。咁而呢個殺嘅過程咧，蠔油出現嗰個過程啊。所以有啲朋友話蠔油點出現咧，就係呢個殺蠔嘅嗰個水啊，我哋殺得鑊，
第二鑊再落，第三鑊再落，嗰啲水唔會一路殺嘅，嗰、個好濃郁嘅水就係嗰個蠔油啦。大家都我知道大家嘉賓就可能搞過邊爐啦，你有落個蠔落去嘅時候，咁佢面會浮一陣嘢嘅。我哋通常又點走佢嘅，佢哋點走嘅時候，你一路烚蠔，齋烚蠔，咁咧就係嗰個最初始嘅蠔油啦。所以呢個由古代有講，所以我哋喺尋味標嚟當中，樹峰啊呢個樹峰大哥，第三代豪民嘅，佢哋都自己一路遺傳呢一個唔同嘅養殖文化喺流山後海灣嘅後海灣。呢個圖就都好嘅啦，其實就係乾嘅蠔啦，後邊就曬緊海味啦，後海灣啦，流山後海灣後邊就係深圳嚟嘅。好，呢、個又話啱啊！呢個就係啦，書啊，就係希望佢帶住啲老師同學可以藉由閱讀同文字，可以穿越翻去嗰個清代嘅年代，讓佢哋了解蝦田係點樣樣嘅。呢個就係嗰個真係賣晒嘅過程，咁好啦。我哋啲朋友就好中意，年輕朋友好中意呢個閱讀嘅呢個唐代有講到嶺南一帶啊，我哋南邊其實有蠔啦，蠔就係喺岩潭嘅山裏邊啦，咁有啲蠔黐住啦，係咪？咁就我哋鑿開佢啦，就可以有蠔喺裏邊開到啦。咁個水打開就開合啦。呢個古代嘅嗰個閱讀。咁首先呢個圖咧就係頭先嗰個叫做形容嘅實體圖啦。當然咧，現代嘅人係聰明嘅，咁就擺石柱落去，佢自己對衣褲喺上面啦。右手邊呢個咧就漁人盧亭同嗰個蠔有關係咧，同南方有密切關係嘅，因為野鳥語錄有講啦，除咗講養蠔之外，佢話下邊南方有海邊嘅少數民族啊，盧亭有講盧亭就係漁人嚟嘅，係啦，魚同埋人嘅結合體，咁魚同人嘅結合體喺迪士尼都有啦，咁但係呢個就好明顯就唔係嗰回事啦，咁睇你點結合啦，咁個樣係人啦，定個樣係魚啦，咁就嗱呢個就係古書運出嚟，我呢圖好開心嘅見到呢隻嘢，好。呢個咧就係即係蕭老師 AI 圖啦，都係同我博士講唔好意思，因為搞好耐係 AI 圖。咁呢個就係即係盧亭煮蠔啦，係咪？煮蠔同喺墟市用。咁大隻嘅就烤，同我哋一樣嘅，大隻我哋咪燒烤啦，烤蠔咯。細隻我哋整蠔餅啊，炒嚟食咯。即係唐代已經係咁食啦。咁所以下次去食蠔餅啊，炒嗰啲咩公炒蠔啊，你就可以食翻即係唐代嘅朋友嘅一啲後味。我仲有個片段嘅，我唔知係咪唔知出唔出到啦。但係呢個就係我模擬翻嗰條魚啦，模擬翻呢條魚啦。佢咧呢個條我冇提，我呢啲冇提。呢個就即係太俾人嗰啲食過，有腳啊有腳，佢有啊，佢呢個都有腳仔㗎。我已經未發咗條少少嗰條。呢個係後海灣啊，即係如果有啲朋友住大西北，啲深圳灣嗰個深圳灣嗰條橋就會見到呢個後海灣好靚。咁有啲蠔棚喺度，我哋曾經何時都想揾下小東開船去睇下蠔棚嘅，佢話 OK 嘅，係啦，8月、9月、9月、10月。我問佢幾點啦？佢話5、6點啫嘛，5、6點我話 OK 啦，5、6點冇問題嘅，食飯去啦。佢話先做6點，係有啲潮漲潮退，佢睇我話追唔掂我搞唔掂。第一茶唔使問大家啦，談牌啦。我哋年輕朋友就應該都知嘅，不過佢哋好多都中意揀朱古力茶嘅先。茶葉咧唔同配方係真嘅，我哋細個嘅時候都知道啦，我哋啲嘉賓朋友應該都知過。咁而同學仔都未必知，咁所以我哋通過有機會書嘅閱讀啦，讓佢了解呢個叫做茶葉嘅狀況係啦。頭先我哋有請教袁博士啦，即係香港文館下邊因為有豪華咖啡茶廳，咁香港文館都做過嘅，即係灣仔有些地景之類嘅。
街坊，咁我哋都希望下年就可以用閱讀啦、寫作啦、文學啦，同埋奶茶啦、茶餐廳啊地方啦，都完全係結合我哋即係香港文學館今日嘅主題都重大啦，真係咁而又有唔同嘅茶葉去到拼配啦，咁但係而家的確係嘅，而家就有啲茶行就已經知道啦，你要蘇老師你要咩咩金奶茶1號咁樣就拼好咗俾你。咁但係以前又係嘅，真係我諗我哋係啊，我哋嘉賓朋友知啦。以前我有即係真係我哋做屋邨咧，就見有啲我哋叫喺後樓梯嗰度攞河拜嘢喺度撈咁賣啊。以前就真係咁樣嘅，係啦，以前係真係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就係隨便，而家就冇啦，即係我諗現代真係有啲嘢改變。以前好勁嘅，一撈就話撈緊咖啡啦，撈緊茶葉，係咪？絲襪奶茶啦，我哋其他朋友都俾啲調查，咁都係茶台啫。所以呢個同閱讀同埋我哋頭先講同余博士講嗰個好嘅，因為聞到茶咧就知道了解過嗰個歷史文化嘅感度，同埋佢可以觸及到嗰啲味道同埋溫度嘅分享。呢個就係真係嘅奶茶而因為我哋煮啊嘛，煮就係茶包茶，咁所以配嗰個淡奶就啱啦，個濃厚啲嘅淡奶加濃嘅茶，咁就完全係配搭得好好。但係以前我哋嘉賓朋友知啦，尤其星期三咧杯茶難啲嘅通常，而家應該係嘅，成日杯因為嗰啲師傅咧都冇乜心機嘅，通常係我之前我哋嗰幾排都係嘅，叫檸茶嚟咗奶茶，叫奶茶嚟咗咖啡咁。即係師傅心情唔好咧，嗰杯嘢都好難啲。呢啲都係即係同生活有關係。咁同生活有冇少關係啊？大家可能覺得好小事嘅日事啦，但係即係如果我哋將佢，我哋有作家朋友係啦，即係累積嘅日事就係即係創作嘅財富咯。呢個就係專門嘅我哋訪問嘅師傅溝晒㗎啦，呢個就自己溝嘅。呢個就係分出嚟嘅古代其實都有嘅，講奶茶。當然古代嗰個奶茶就係即係酥油茶，係不實嗰個奶發咗成一個類似牛油咁嘅東西，佢加熱去煮啦。呢個我哋雖然講啲，去到後期咧真係同古風文化有關係。呢個係清代文化，因為我哋飲食雖然我哋叉開少少啦，呢度已經係有少少教學，飲食同教學。我想之前美國嘅嘉賓係即係飲食，我哋會覺得係同樣生活，我哋去灣仔飲杯奶茶咯，專行執咗啦。咁另一個啲時代更替嘅嘢。咁但係飲食嘅閱讀、飲食嘅寫作、飲食文化，究竟可以去到幾遠？我想讓大家知道。咁其實我哋即使你哋可能我哋嘉賓朋友唔好就突然間就都講出奶茶。咁原來同我哋清代嘅古風文化都可以諗到關係。譬如呢個奶茶同其實蘇老師講，呢個清代已經有嗰個酥油茶啊嘛，佢用奶擺入去再熟嗰個油出嚟，跟住再加茶，再加鹽，去到溝成一個茶。咁所以呢個茶都係咁長嘅，你見到？點解佢咁長咧？我哋好少見到咁長，就係因為佢放解料落嚟喺度捉。你點解隔離有條嘢喺度捉？古代人咧唔知點解交外，即係同我哋交流一樣。即係呢個係皇帝先會咁樣做啦。平民百姓就真係冇咁嘅行事啦。佢真係喺郊外嗰度種喎嗰個茶，同我哋而家夜餐嘅時候攞茶杯沖茶一樣。但係佢冇所謂啦，皇帝你整都一唔會整啦。咁所以攞晒成個副架撐去。皇帝喺宮廷飲就用茶杯嘅，睇呢一隻喺故宮博物館睇到嘅。咁所以呢一個又係其中一個我哋即係開擴闊嘅維度啫。我哋做緊嘅文學、閱讀、文化、寫作嘅教育，其實同好多議題都相關係。其中一個就係即係古風文化。第一個議題就係我哋將真係古文啦，將佢結合啦。呢個係晏子咧，其實我讀中學嘅時候都兩位王啦，呢兩位皇上咁就係。講嗰個用飲食去到講嗰個環保同埋我哋而家個永續農地同海洋嘅永續。
不過係農事啊嘛，咁就係種植嘅時候冇違反咗嗰個天時啦。咁就係你種植就可以食咯，即係一路嗰個一做好就做好，你依住嗰個時節去做，咁就係唔好破壞咗個農地。啱啊，但係現代人係噶嘛，明明係種一做啊兩組啊，種四組啦，種四組啊就好瘦啊，變咪落農藥啦，咁即係為咗個農事咯。咁即係個農地咪種有晒毒多啦，或者已經嗰啲土壤唔得咯。呢個就係正面反面。另外陸地上面嘅東西同埋漁業都係啦，漁業以前都係講教報嘅時候，嗰個窿啊，嗰個網嘅窿唔好太細啦，即係唔好最終18代唔好太啦，留翻啲小朋友啦。咁但係即係當然，無論古代現代都有啲朋友係我哋都學啦，係叫做撈啦。現代都有嘅，就係即係用挖機挖晒個河床嗰啲蝦全部挖晒出嚟，咁咪冇咯，因為下年都唔使賣啦會。咁所以有時候一啲同飲食延伸嘅教育問題，我哋就會教我哋點。呢個不學都係啦，咁但係呢個唔使我講啦。有好嘅安排就幾多人都可以食啦。咁但係冇好嘅安排就係開始而家年代都會出現一啲問題，即係嗰個濕效應啊，或者係嗰個地球資源開始受到影響啊，有污水啊、有工廠啊、或者樹木過度砍伐啦，令到呢一個陸地變荒漠啊等等。古代話咗俾你知㗎啦，其實佢哋好咁搞嘅，但係人通常就一輪睇書啦、睇完羊皮啦，當然係。咁呢啲概念我哋都從飲食去到擴展去到一啲唔同嘅東西，譬如呢啲珍惜啦、食物啦等等，我哋又再講啦。咁去到現代。你都唔好覺得，有啲年輕人又覺得現代話古舊嘢就好傳統，好包嘅事，好現代嘅東西。但係我哋現在係講緊 SDGs 咯，咁樣其實係即係永續啊嘛，永續其中有個部分就係講即係點樣用文化或者生態嘅部分去到保持我哋嘅世界係可以原本係得好啲嘅。咁譬如博士可能都知啦，或者學校或者有好多唔明商業機構都係講緊 SDG 嘅。我哋講 HDG 其實泛指咪講緊咯呢啲嘢啫。咁我哋用飲食，我哋將佢串連一齊。呢個就係嗰個圖啦，咁就唔使講。我哋喺教育當中都真係會用飲食去到串連。譬如就係我哋頭先講，古代嗰陣又係啲環保過度捕撈啦，又或者啲嘢食分得好啲啦，好有啲食到咁肥咁大隻，有啲又冇嘢食啦。咁除此之外就係呢個啦，古代我哋係咁樣，現代亦都真係咁樣嘅。所以如何用古代同現代去到拼合咧？另一個部分咧，同飲食真係相關聯嘅。24節氣而家都喺大中小學界講得比較多啦，我知係。因為24節氣係國家標嚟嘅。譬如夏天，而家講就最啱啦，因為夏天咧究竟食咩好咧？係咪？咁呢個夏天食乜好？可能大家都有關注嘅。夏天一過咗啦，已經到咗而家對附近會食乜嘢，或者用咩嚟拜祭咧？我哋通常就問我哋啲學生啦，冬瓜、西瓜、麵條、辣條啦，通常9成都係揀辣條嘅。點解大家對辣條嗰陣時都中意？其實食麵條嘅，夏天係食麵，所以以前有講冬至雲吞夏至麵，咁我哋亦都用呢啲諺語啦，去到傳播知識俾大家知道。食冷麵嘅就係冷泡麵，或者叫過水麵。有煮過飯嘅嘉賓朋友一定知㗎啦。冷台冷即係凍水，一泡就係淘金一盤嘅啫。另一個名叫過水麵，過水麵就再容易理解啦，過冷河啫，即係煮完個麵過冷河。古代人好過冷河，等嗰個熱麵唔好太熱。但係呢個冷泡麵或者過水麵真係整到嘅，我哋嚟緊都應該嘗試係即係呢個中學嘅嗰個家政室去復刻一下。煮到嘅各位嘉賓朋友有興趣可以煮下。葱油可以自己練啦，或者買啦，係咪？清醬質地豉油啫，另外麻嚟質地芝麻醬啫，街市都有㗎啦，或者超市都有㗎。罌粟子就係麵包上面嗰啲黑啲粒粒嗰啲字嘅，咁其實就磨咗佢啦，跟住煮啦，煮完之後再加砂糖啦、薑啦、鹽啦、醋啦、花椒啦，全部有得賣嘅，其實。咁
嗰個麵煮完過咗水，過完水之後淋翻個醬落去就係嗰個叫做下至大京最記住佢比較講究嘅嗰個冷麵。咁所以呢度又延伸咗另一個部分啦，就係叫做咗古米烹飪其實都可以模擬到嘅，我哋都做。最主要就係一啲價值觀教育嘅嘢，有故事啦。咁就係呢個哥哥就係我哋睇圖啦，睇少少文件。杭州以前咧中意食呢啲鹹菜啊，但係你食田雞嗰啲啊，係啱覺得奇怪。而家呢個人食田雞啦，就睇唔起食蟹嘅。咁但係呢個哥哥姓田嘅，就同媽住喺途中。媽就中意食蟹嘅，咁所以咧佢就來回喺蘇州啊、西湖嗰啲煮完蟹就孭翻去俾媽媽食。都係打仗啦，打仗就我哋睇圖啦，打仗就呢個啦，呢度咁就孭住啲袋啊，孭住嘢食，慢慢走啦。即係鄉村嘅人就覺得話有時間啦，有呢個慢，咁但係最後冇事㗎，因為即係有孝喺一邊。呢啲我哋即係價值觀教育、飲食同古文閱讀都係可以黐埋一齊。呢個就係嚟緊都會有本書會出相關。就係飲食古文同價值觀教育嚟緊書店講其實就係之後會出嘅。呢啲就係蕭老師自己嘅嗰個叫專欄啦。都係同地區旅遊有關係啦，因為我哋今日有本書啦，就係灣仔嘅，講灣仔呢邊有一部顏色嘅書就係講灣仔。我哋呢邊都有，即係飲食當然同地區有關係啦，亦都係。呢個就係講灣仔一間食叉燒嘅，咁當然食叉燒唔單單係食叉燒同文字創作，亦都有關係。發達叉燒啊，呢度可以買到，喺附近嘅咩都有。叉燒唔係粵菜係，粵菜係。如果佢將佢拍入去菜當中就係發達叉燒好簡單啫，都就好似呢個叉燒飯一嚿水咁樣，都 OK 嘅，好食。不過可能要排隊。現代叉燒同地區同飲食有關係。我就講唔切講喺本藍色嘅書仔裏邊講呢個叉燒。古代都有嘅叉燒，蜜汁煮叉燒即係有，咁就係燒嗰啲豬仔嘅茶蜜汁落去。古今啊，呢個就係通幫啦，通幫旺角啦，就係講豬糧燒賣。通幫喺旺角啊，流醬鋪嚟嘅。咁呢個就係即係蕭老師我自己創作嘅時候，一啲希望係地區飲食啦、寫作啦，有少少古文嘅元素啦。而你睇個古文就你我係真係想食下豬肉燒賣，你又揾到嗰間嘢，或者我哋會唔會一樣啊？即係睇完古文烤豬嘅時候，係喎，即係呢個發達叉燒正，我陣間再去食下。咁呢個亦都係即係飲食創作同埋我之間嗰個好好嘅橋梁，因為無論我哋同年齡層嘅朋友，你都揾到你中意食嘅，譬如話叉燒好中意食啊，好啲蛋撻，好啲奶茶，或者其他嘢，咁就 OK。呢個最後㗎啦，真係。咁我哋教育飲食文化教育咧，真係去到學校啦，今年開發。因為我哋喺開頭嘅時候都講咗，本書出嘅時候，真係有好多飯校入到學校嘅時候，發覺我哋當然可以去食大碗喺太子同埋，但係又可唔可以將我哋喺講非遺有4個重點嘅，有人啦、技藝啦、實物啦，同埋場所可唔可以將佢搬去學校咧？又真係發嘅。咁嗰啲場所就變咗喺學校啦。咁但係個人我哋就請師傅去啦，技藝就係個師傅攞住去啦，有自己隻手啦，係咪？材料去準備啦，實物就係師傅會包啦。教我哋啲堂弟包，呢個就本人啦，隻眼就大啲咁點樣？實真人就冇解啦。佢講完之後咧，真係親子嘅，其實親子喺度包，就係家長教師會，咁就係一路包，跟住有食啦。除此之外就供我啦，供我就分堂，都係我哋睇完非遺嘅書，就係頭先展示俾各位嘉賓嗰啲資料。古代點樣整豆腐咧？現在係咪咁整咧？係咁樣嘅。跟住轉個靚頭就入去廚房裏面望埋啦。
再轉個靚頭出翻嚟，你食埋嗰度腐花啦，咁就係成套咁樣嘅教育嘅模式。嗱，咁呢個就係完全係我哋嗰個今日嘅主題啦，飲食、閱讀、教育、消費一條龍嘅，真係。而每個部分都緊扣。咁你唔會食完之後又冇咗教育，教育咗之餘又冇咗閱讀，閱讀之餘又唔食嘢啊！咁其實呢個係我哋今年真係開發到出嚟，咁我開心啦當然。呢個就係都係今年開發嘅。我哋希望去讓我哋成個朋友，呢個就幼稚園嘅幼稚園。我哋以為幼稚園之後，幼稚園都亦好識非遺啦，係咪？字都唔識多個啦，但係又唔係喎。你見到呢個大眼睛就啱望得，學得好專心喎，講明真係。包雲吞啊！咁呢隻手仔冇呢個圖啦，小朋友手仔冇咁大隻啦，咁就啱啦。我哋嗰日父親節係啦，爸爸上場，咁就教啲小朋友同埋小朋友一齊包，咁即係我哋講非遺嘅傳承。其實就係師傅教俾大眾傳承，而爸爸或者家長就傳承翻小朋友。呢個就係閱讀，譬如我哋當然閱讀，我哋冇辦法講好多古文俾小朋友聽，但係就係呢啲圖片會出現，咁佢哋睇完讀聽完個古仔啦，就會好開心啦。咁所以一個部分我哋希望傳承飲食文化就係譬如餅乾奶茶啦，或者雲吞啦，都希望佢哋即係上完課堂閱讀完一啲嘢之後咧，真係實地考察下食啊帶埋小朋友，的確係嘅。有時候小朋友上完堂咧帶媽媽去，我哋去食嗰間嘢啦，或者親子學完之後，我哋都再想食嘅，咁就係促進消費啦，就係。咁但係有時候一點一滴累積翻嚟啦。咁如果食一次食10次，呢位朋友食一次至10次，呢位朋友食一次10次，咁就好多老婆人嘅執咗。其實係咁樣選擇嘅。呢個係真係最後嘅啦，已經係最後。而家年輕朋友咧，我哋問佢中意食咩咧，都係薯條啦、漢堡包啦、壽司啦等等。所以我哋嗰個飲食嘅閱讀、寫作同埋教育係希望將我哋中華人嘅文化或者非遺香港嘅人咧，將佢拉翻嚟。以前我哋其實都好少喺學校話特登去學呢樣嘢，因為我哋喺屋企已經學咗。即係譬如毫子，阿媽話呢個毫子咯，你攞去食埋佢啦。毫子係食白菜啦，咁或者係煮餸啦，我哋俾入去。又或者係會一個禮拜跟阿媽落去飲幾次啦。你飲我哋都細個都係嘅，你飲茶唔緊要，你落去氹奶先啦。7點鐘落去，等於唔係你翻屋企㗎啦，你。但係你都係接觸嗰個飲食文化嘅場所。我哋而家都少咗，咁少咗唔緊要嘅。我哋通過閱讀、通過飲食、通過教育，去將佢知識化，希望做到。而最希望嘅就係我哋個種子播咗啦，係無論小朋友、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當佢若干年、5年、10年長大咗之後，佢可以選擇翻我哋揀嗰啲文化嘅東西。呢個就係開閱讀同教育之間嗰個無形嘅影響力。咁但係呢個無形影響力係可能有職業界就佢會覺得，哇！你等10年我都收工啦。咁但係如果呢個文化教育方面嘅話，其實係我哋而家就已經見到個結果嘅。就係點解內地嘅朋友會選擇一啲同文化相關嘅嘢咧？因為佢可能喺呢10年8年喺短片、短視頻、片段或者文化同組織文化相關嘅嘢睇好多，所以我哋會選擇少啲。選擇呢個就非遺咯，呢個係實體公係。但係香港就係呢幾年先開始起步，但係冇得怪任何人嘅，起步仲好過唔起步。所以會唔會可以高電我哋嘅年輕一代又唔揀，好揀完之後再影響埋下一代咧嚇。雖然中間嗰個點解老得咁快？而家呢個阿妹又唔知點食過一啲防腐劑啦，咁但係即係希望一個影響一個。呢個就係即係我哋今天即係安娜多謝你邀請我哋同大家分享，就係閱讀我哋以為冇。即係嗰個歸零嘅場嘅地方，即係譬如我哋有灣仔啦，認識多啲灣仔，或者有唔同區嘅一啲旅遊同埋人生之間嘅東西，都係
係咪？係啦，可以大家可以睇下個民生係啦，民生係啦，呢個都有好多係啦，有唔同嘅主題同香港相關，所以如果我哋各位嘉賓有興趣嘅都可以參與啦，係啦，等等。咁即係希望呢個最後一幅圖，希望無論今日唔同年齡層嘅朋友，無論係學生又好，成人朋友又好，知道多咗，咁就可以煮餸就煮下啦，食就食下啦。咁其實慢慢嗰個經濟會或者飲食嘅行業會再好啲。咁但係冇呢一個叫做即時本質效藥嘅，真係冇辦法。你唔會話有一樣嘢出咗嚟就大家都會買香港食嘢。但係即係我諗。呢個文化教育就正正係可以影響好多唔同時代，咁就係由即係我哋開始做，好冇？呢個就係頭先都講咗啦，現代上面一啲教育嘅東西同埋飲食，希望佢由炒室走翻去飲食，由社區又翻去教室方。呢個係即係蘇老師自己。呢10年8年嘅理念，我都希望做嘅，咁亦都希望無論係廖博士啦、香港大學嘅同事啦，或者在座嘅嘉賓朋友啦，都喺各自嘅領域當中去到俾支持咯，係。支持好簡單嘅啫，譬如喺景文嗰邊，我中意食我食多兩次啦，咁其實就 OK 啦，咁佢就未必要執啦，係咪？咁其實就是這樣子啦，咁教育、閱讀同埋飲食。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好嘛？咁啊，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多謝。